Powerful. Aidan shaking. Thank you, Oscar. Aidan shaking. 今日我係打開獅兒山個 app， 諗住揾杯珍珠奶茶飲下，點知珍珠奶茶只係佢表面嘅掩飾，事實上佢係間寵物美容中心。問你死未？而我哋就認識咗呢度嘅香港老闆娘 Yvonne。應該係講緊6-7年前嗰陣時，佔中嗰陣時啦，應該係6-7年前啦嚇，大概係咁。咁就我都有去到我記得喺銅鑼灣嘅。咁嗰陣時就即係坐喺街，你知道為嗰啲整緊啲咩，好似啲織啲咩，我唔記得咗啦，摺嘢啦，總之就坐喺度，大家都和平嘅。咁我就係參與咗幾次，其實嗰啲遊行嗰啲我都有嘅。咁到後尾其實好老實，我都覺得好心淡，覺得因為我係一個比較中意自由啲嘅人嚟嘅。咁如果有啲人捆綁住我，覺得我改變唔到啦，我能力唔能夠嘅時候，我咪選擇走咯。但係我嗰陣時好嬲，我記得我上網打移民呢個字，真係彈咗出嚟喎。有個 plan 就係做企業移民 T1E 係啦 Entrepreneur Visa。咁跟住我就揾律師啦，咁試下問啦。咁當時我老公都唔贊成嘅。咁但係最尾，因為我係一個基督徒，咁咧祈禱啦，咁好多經歷好多唔同嘅帶領。咁我就後尾連個律師都係基督徒嚟嘅，咁佢幫到好好人，即係佢喺香港都好出名嘅，咁即係 Jenny。咁所以就開始改變咗我生命咁。因為我喺我20幾30差唔多27年前到啦，我喺英國讀寵物美容嘅。咁跟住就個 plan 可以嚟英國喎，係一個叫做最容易嘅門檻。嗰陣時未有 BNO 咁後尾住就因為咁樣，我就申請過嚟咯。咁整個過程經歷都好困難嘅嚇因為我要賣咗層樓啦，由零開始啦。因為我喺香港做咗20幾年做上門寵物美容嘅，係早期嘅香港嘅寵物上門做寵物美容嘅人啦。咁所以我建立咗一個行路嘅時候咧，要突然之間放手，要一次過去重新投入一個新嘅地方嘅時候咧，係遇到好多困難。因為以前香港未正式興寵物美容嗰陣時候，我已經喺英國學咗嗰套技巧。咁但係嗰陣時香港都唔係好 OK 嘅，即係嗰個寵物美容都人哋會覺得哇，你英國學過會好 OK 喎。咁係我去而家睇翻嘅就係佢個安全度某個程度上都要睇邊個人教啦嚇。咁跟手咧喺香港我就因為我以前做獸醫診所嘅。係啦，咁我16歲已經去做獸醫診所㗎啦，咁跟住先儲咗4年錢，先去到英國學展門，跟住翻去之後咧，個獸醫咧就話不如我介紹啲客俾你啦，咁我開始做咗上門一段時間，咁所以我就將呢個技能就帶過嚟呢度。其實英國係好 buy 嘅，但係因為香港已經興咗17-18年㗎啦，但係英國咧其實係啱啱我嚟咧，啲人先知道，曾經喺網上面睇過人哋講嚇呢種啲狗係假㗎。你係用啲 Photoshop 去整個髮型出嚟嘅，係假嘅，冇可能嘅。佢哋歐洲人唔接受到我哋亞洲做嗰個技能啊，佢會覺得冇可能發生。咁我就將佢哋覺得冇可能發生嘅嘢咧，我就擺明叫做 Teddy Bear Grooming 啦，就係亞洲式剪髮嘅 Asian Fusion。咁我比較中意直頭開心，同佢扮靚之餘，等到乾淨淨。咁所以我就會將亞洲式嘅剪髮咧改變少少，擺落去迎合佢喺英國裏面剪毛嗰種方式咯。咁其實我開始做寵物美容車嗰陣時，同埋加上我以往剪毛嘅相咧，其實佢哋好中意啊。我曾經好多好開心嘅經歷，亦都當然有啲唔開心嘅經歷啦。咁但係有啲客係真係開心到彈咯。因為其實我嘅經驗係20幾年嘅咧，我以前做上門，我對好多唔同嘅狗，亦都要一路剪毛一路同客人傾偈，所以我嗰個技巧會 handling，加上我係獸醫診所出身，咁變相呢 part 我已經係優勢嘅。咁所以我就用我嘅技能去幫佢哋去處理咗佢哋嘅狗由好惡變到好乖喺度俾我剪毛，即係我好享受我嘅工作就係我生活一部分咁樣。啱啱你提過 Bubble Tea 啊，你點解會有呢個 idea 係將狗美容，跟住再拍埋呢個 Bubble Tea 呢樣嘢？係好搞笑，好似牛頭不搭馬嘴咁嘅。但係首先我好中意珍珠奶茶。咁其實英國有地方珍珠奶茶地方咧，我哋都會坐車去或者揸車去飲嘅。咁跟住就開始周圍揾鋪啦。咁我覺得因為鋪唔多好似，咁跟住咦唔係喎，鋪頭咁大，不如我將 retail 改啦咁
咁啊，雖然即係可能有啲人都會有啲反對聲音，覺得呢度人流好少啊，我呢個唔係一個珍珠奶茶嘅人流地方。但係我覺得個概念好，將 Teddy Bear 咁開心粉紅，即係個狗仔嘅 logo， 跟住我改咗就做一個杯咁，佢攞住個杯咁嘅形象，咁啊帶俾人開心咯。咁所以我有啲客咧就會剪完毛就去買珍珠奶茶，咁有啲人就佢終於放狗嘅時候就話嗰度間粉紅色寵物美容開咗珍珠奶茶喎咁，因為英國珍珠奶茶好普及㗎啦已經，咁所以係興咗好幾年咯，咁開始而家都多咗有咁，所以我覺得無論有冇生意都好啦，唔緊要啦，都喺鋪頭裏面㗎嘛，我可以日日飲咯。最緊要係呢樣。我仲要好煩咁樣日日諗緊，我今日飲咩咧咁。真係㗎，仲諗緊啊！員工都有福利，佢哋係都可以飲珍珠。跟住剪指阿毛，喂，order 即係好似你3.3咧，想飲啲乜嘢啊？咁佢就會話我睇佢飲咩咁，跟住就 order 有個 walkie talkie 咁啊 ，order 出邊咁啊，係啊。所以出邊個鋪都係即係而家都係你去負責嘅。我請個女仔嚟幫我手咁樣咯，請個香港人咯。咁其實我個概念就係幫一啲人創業，創業完之後咧可以請翻一啲香港人。咁呢個係我嘅理念。香港人嘅技能咧，一定係有優勢嘅。只要你肯去做咧，我成日都話你唔好太擔心，你要去試，唔好怕失敗。咁我見有啲都係做送外賣、做delivery 嘅，佢都做到，佢都捱到。咁你捱過嗰關之後嘅，慢慢等佢呢個疫情過去嘅時候嘅，其實曙光嚟嘅。我覺得呢個係一個香港人出路。咁你又有咩想同會嚟呢度生活嘅人講呢？英國係一個好融入大眾社會嘅人，因為人種實在太多啦。同埋首先咧，我自己會覺得就係唔好覺得人哋歧視你，但係自己都唔好歧視人，唔好話人哋係咩皮膚顏色咯。因為其實任何皮膚顏色嘅人咧，都可以有一個好人，白人都可以做一個賊佬。咁所以呢點我覺得係首要就係唔好，即係唔好覺得係有一個歧視。首先嘅心態就話唔好將香港嘅人工擺落去呢度，因為呢度嘅稅係好高，所以你嚟到呢度，你唔好介意，只係能夠維持到你生計就 O K 啦。而講儲錢咧，已經係一件好問嘅事嚟嘅，因為任何嘢都係交咗個稅喺度咧。其實你連住屋嘅 council tax 各方面都已經係用咗好多錢。咁所以能夠維持到生活咧，呢個已經係你想奔往自由其中一個好大嘅方向嘅動力俾你咯。